喺度咁啦，咁咧就輸咗啦。邊個啊 Cora 就輸咗，咁佢就要 call Annie。講啲嘢俾你知啊，不過你唔好話俾人聽啊！都幾似嘅，都幾似。死啦！我食佢嘅 practice 緊練緊台詞啊！我個 B B 我哋唔可以笑㗎。我而家試休 OK， 對唔住。唔好笑，唔好笑，唔好笑。廁所都塞埋㗎嘛！跟住佢而家就已經笑到嘻嘻下咁。出面有邊個冇邊個老闆？我諗如果 Annie 有互相以前你敲門要廁所，冇廁所，冇廁所，唔係啊，幫我咪有人扮啊！要講就係咁得。我講晒成句 Annie 答埋你，我哋先可以笑。笑，我諗你講到入邊用晒錢已經答咗你嘅，入邊超答埋卷咗晒擺喺中禮㗎。話俾個老闆聽啊！講廁所啊嘛！你個廁所大嗌，我廁點大嗌？冇廁喺個廁所入面，廁所濕咗。快啲啊！快啲 practice 啦！快 practice 啦！佢話而家係廁所濕咗同埋冇廁紙啊！廁所濕咗，最負一聲係唔准 Annie 笑。我哋想聽埋對面嗰個人嘅反應係啦。係啊，咁你應該有個 reaction。佢話：我哋冚埋個廁所出去咯。好正常。你 call 係咪？我哋快啲啊！號點嚟㗎？係啊 Annie 你等緊啊，真係。OK，喂，愛心一次過嚟。我聽佢而家一句作死嚟嘅嘢。記住咁黐腳喎。做咩？你有冇閃光㗎？冇。咁就好黑㗎嘛。係嚟，action！笑咩嘢？唔聽電話咁點算啊？唔聽電話講第二個咯。喂 ，Annie 啊，Cora 啊，死啦！食錯嘢啊，我個扁食咧。唔知啊，連個廁所都塞埋。依家喺蒲點啊，我使唔使話俾我老闆聽咯？喂。做乜事啊？點解有咩你食嘅嘢都食得喎？係。得我啫。點啊？想走啊？我覺得你走出翻唔算。好啊，我而家出去遲啲再打俾你。冇嘢就遲啲再打俾你。OK，唔該你。Annie 以為你好慘啊！喂，Annie 幾關心你啊？就係完咗啦，跟住咧，依家 Annie 咧就以為 Cora 可能有事添啊！哇！打俾我嘅，快啲打俾佢話冇事。喂，我真係延續咗個故事。係拖嚟啊！係。喂，繼續。你有冇？喂？咩事啊？我而家喺邊？我而家屋企咯。佢話佢唔知話出咗人食飯啊嘛。
佢頭先喊啊，係咪？忍笑唔好意思，真係好難做個標文出嚟。好辛，頭先係好辛苦喎，我哋梗係等唔屋企啦。我哋喊，我哋喊。我哋全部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喺度笑我㗎。最中意嗰句説話，得你一個，其他人冇事咩？係。你唔喺度。乜嘢燈神爆笑？你依家唔知做乜嘢啊？你唔知做乜嘢啊？依家唔知做乜嘢。咁啱應該會。但係你唔可能係出邊嗰啲人笑㗎，黑人嗰啲你唔覺嘅咩？我哋覺得飛啊！哦，完咯，完咯，完咯，呢家冇事咯，冇事就就咁樣玩完咯。OK，拜拜。